迎嚟到光叔學堂啊！今集教大家用元件拆分嚟到去認識面部嘅各個部位啦。咁呢個呢，就亦都係叫做元件上學，係我哋門派所創嘅方法嚟嘅。咩叫元件上學呢？就係將你塊面嘅各個部位啦，例如係眼、耳、口、鼻、眉等等呢，都可以分別拆成幾個基本部件嚟到去記。咁然之後呢，就可以將佢自由組合咁去理解啦，再加上加加減減呢，咁就好容易去到分析你整個人噶啦。咁一個人嘅成長咧，影響得佢最深嘅就一定係童年。咁人最緊要知道自己嘅前因啦，咁就先至可以之後再修整去到調節翻，咁就可以解決到童年所帶嚟嘅影響啦。咁而耳仔咧就係主要講童年，咁耳仔每個嘅部件咧就會分別代表住唔同嘅嘢嘅。當中嘅耳輪咧就係睇童年嘅時候關於親人健康同埋福祿啦。咁而耳輪嘅形狀咧就係睇得唔得到親人，尤其係父母對自己嘅關懷愛錫啦。咁如果你係輪廓分明、清晰而又完整嘅話咧，咁就代表佢童年咧就係生活喺一個受親人同埋父母愛錫之下嘅環境長大嘅。咁所以咧佢嘅性格咧大部分都會溫順啊、平和一啲。咁亦都係代表佢會人緣好啦。咁如果係唔清晰啊或者係唔完整嘅話咧，就代表佢細個嗰陣咧佢父母成日會有嗌霎啦，又或者係因為父母為口奔馳啊，又或者係將佢交咗俾第二個湊咧而忽略咗去照顧同埋關懷佢。咁樣咪得唔到父母嘅愛錫咧，咁就佢會喺一個冇安全感又長期焦慮嘅環境之下成長啦，咁就會影響到佢童年嘅學習能力啦，甚至乎咧有可能影響到埋佢日後咧就好容易灰心啊，或者係處事冇信心咁樣樣啦。咁而耳輪嘅厚薄咧就係睇福祿，特別係指物質同埋健康啦。咁好似呢隻耳仔咁樣樣咧，就肉感而唔透光嘅話咧，咁就為之厚啦。咁相反，耳輪越透光或者係好明顯見到啲血管嘅話咧，就為之係薄。咁就代表咗佢細個嗰陣咧得唔到物質嘅需要啦。如果仲要係薄得好犀利嘅話咧，咁啊健康亦都會冇咁好啦。咁以上嘅影響性有幾大咧？就視乎你，如果係越薄嘅，咁咪影響得越大咯。如果係薄，再加上輪廓唔清晰，就更加係冇啦。咁樣就係咁睇嘅啫。咁我哋知道咗輪廓清唔清晰咧，係代表咗親情啦。咁而耳仔嘅厚薄就係代表咗福祿咧，咁就可以將兩者結合埋一齊嚟到睇啦。咁例如耳仔清晰，輪廓又分明，而且佢係好厚肉又飽滿嘅話咧，咁個童年咧就係一定會係一個又健康啦，又有福祿同埋得到家人甚至乎係長輩愛錫嘅環境之下長大啦。咁而一個人嘅輪廓咧係清晰但係薄嘅話咧，咁就係有關懷愛錫嘅。咁但係咧就係福祿會少啲咁解嘅啫，即係人哋食魚翅咧，咁你就可能食粉絲咁樣樣啦。咁而如果耳輪唔完整但係比較厚肉嘅話咧，就代表佢嘅童年咧就一定俾人忽視，或者係因為父母忙碌而冇時間照顧佢啦。咁佢得到嘅咧就只係物質上嘅愛錫啦，咁啊得唔到父母嘅關懷。就算你話吓唔係喎，我記得細個嗰陣時我哋都會有傾有講噶喎，咁但係咪你心入邊想要嘅關懷咧，兩樣嘢嚟噶嘛？咁所以呢個人嘅童年咧就一定係唔開心嘅。所以了解晒你嘅童年係點之後咧，咁就要將一啲唔好嘅部分去到處理咗佢啦。咁例如如果你係得唔到父母關懷嘅，就要了解下父母啦。可能當時咧佢嘅環境啊、年代亦都唔同，佢哋為口奔馳冇照顧到你咧，你就唔好再追溯翻之前。哎呀，我想要翻細個父母對我嘅愛錫喎，咁樣樣而覺得好遺憾啊，或者好唔開心咁樣樣啦。因為最緊要咧就係講現在嘛，要活在當下。呢個咧就已經係過去咗噶啦，就唔好再俾呢一個童年陰影去到影響到你啦。咁以前嘅人同埋事咧，點都追唔翻噶啦嘛。咁倒不如唔好執着住一啲冇咗嘅嘢。咁而家你自己喺心入邊咧去調節翻佢咧，咁調轉翻轉頭咪對父母好啲咯。咁大家都可以相處得開心啦，亦都唔會有條刺喺度啦。咁例如如果你睇完又覺得啊，咁細個父母俾唔到福祿我喎，咁樣樣，咁你就唔好再去耿耿於懷呢一樣嘢啦。咁你咪依家做好自己咯。咁你而家過得好啲，咁就可以啦。咁呢啲都可以靠後天去到去補救嘅。咁可能如果你係耳輪厚又清晰嘅幸運兒咧，但係覺得咦，你又話我耳輪厚又清晰，
咁啊開心嘅，咁我唔覺喎，我覺得童年都唔係咁開心啫喎。咁因為咧仲要睇埋你嘅耳角嘅，究竟有冇輪飛角反呢啲咧？咁呢個就下集再講啦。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